拍 Marvel 嗰陣時，你其實側邊嗰啲故事，你知唔知發生緊咩事啊？側邊啲故事係咩？即係佢哋係一個世界噶嘛，即係成個好大嘅 ecosystem 噶嘛。咁 Shang-Chi 係唯一部分入邊，咁佢要解釋嗰啲 rings 點樣嚟，因為之後有可能有啲壞人攞咗啲 rings 嚟，又唔知做啲咩定點。你其實我哋之前有拍過㗎，即係我點樣得到啲 rings，即係點樣，然之後我變咗嗰個人。我哋拍咗嘅，後尾冇用啫嘛，所以我都知道。你拍過咁多戲，你有冇一部戲你覺得係你嘅代表作品啊？花樣年華咯，我都覺得係花樣年華。係因為你覺得係你一個整體嚟講一個非常好嘅電影咧，一係呢一刻你覺得我好勁？我又從來都唔覺得自己好勁。Cannes 你都唔覺得勁？唔覺得，即係得嗰一個禮拜好開心咯。所以我唔好怕睇翻自己啲戲嘅。即係我睇翻自己戲嗰陣時，我梗係揾到啲地方邊度唔好，邊度唔好。觀眾梗係唔知啦。但係因為我自己做，我自己知。咁你會唔會睇 playback 㗎？我都唔睇，好中意。因為如果我好信嗰個導演，我唔睇嘅。因為我睇咗之後咧，我會好刻意嘅，即係跟住再 take 嗰陣時，我會好刻意，即係好特登去改一啲嘢。係啊。咁就冇咗個最 raw 係啊，最 raw 最 instinct 嗰樣嘢，即係演戲嗰陣時。所以我就唔中意睇 playback 嘅。我就導演話得就得，唔得咁啊再嚟過。你有